個情況係嚴重到去到慢慢演變成連去廁所屙屎都屙唔到。我本身不嬲一直都有做過神經痛，但係一直都冇乜點樣理佢，因為唔係好痛咧，輕微啦。咁啊上個月突然間轉動有一兩日轉得好動啦。咁跟住之後我行得好快，翻到屋企食完飯之後起身咧就覺得超級痛啦。咁我就去睇正骨啦。咁啊當然整完之後就重生咁樣啦。咁跟住之後好快2日之後咧又翻嚟啦。翻嚟嘅期間仲要係可能少少嘅動作，彎少少腰啊，或者遞少少嘅著物啊，直情係閃到成條腰都好痛啦，痛到直情暈啊！一定要坐低，唔坐低嘅話要入醫院㗎啦，即係好真係好嚴重。咁跟住之後咁都冇辦法啦。咁啊就你知你而家上網睇開啲咩，佢就會撈啲咩出嚟啦。咁就彈咗林師傅個 post 出嚟啦。咁我見到有好多上咗年紀嘅短片咧，話好好啊，點樣成啊？我諗係咪呃人㗎？俾錢呃人㗎？咁跟住之後我都問下個價錢啦。咁問完個價錢又唔覺得貴啦。跟住之後咁搏一搏啦，試一試啦，你都要試㗎啦。因為個情況係嚴重到去到慢慢演變成連去廁所屙屎都屙唔到。係你好急，但係你一坐喺個廁所度嘅時候，你嘅痛比起你嘅急屎嗰個感覺已經冇咗啦，即係變咗係便秘。咁你去到呢個程度就必須一定要做啦。咁去咗試咗啦，試咗第一次就已經好咗80%啦。即係師傅叫我落地感受下嘅之前，我已經 feel 到好翻咗好多啦。咁佢話問我好翻幾成，我話哇好咗好多80%，佢都唔信。咁跟住之後，而家一路 keep 住都有整啦，因為始終都係好長年累月嘅積落嚟嘅嘢啦。咁我就係覺得我會 keep 住都會喺度保健咯，因為無論後生肥瘦都好啦，痛症呢啲嘢咧係人人都係會拖嘅，但係我自此就唔會再拖咯。